嗱，而家近鏡少少俾大家睇個頭啊，係咪得個國旗都會爭少少咁？啲紅色好似噴得唔夠多喎。係咯，爭咁啲咁。定係話是甩咗色咧？喂！好啦，嚟啊，右手邊點解繼續再一次高波傳中頭上的搞掂啦！5比0啦，高老師真係連中3年，在場俾一啲聲啲球迷睇下，好而家啲聲我哋聽下先啊！真係好似你哋話齋喎，高老師係唔入親都要3球嘅喎。呢個球員咧第13次代表國家隊，已經3次冇支氣法啦。優仔你點睇先？一係唔入親3球，不過呢場分鐘唔止啊，優仔。我諗教練和啦，又要諗一諗俾阿高老師唞唞咯喎，睇下換下邊個入嚟啦嘛。即係唔好俾佢出晒力啊！都要俾下其他球員感受下啲氣氛嘅。有為你可以諗咯喎。咁啊，不過就可能你嘅球係爭啲。下半場24分鐘5比0啦，德國。好啦，今屆暫時最大比數嘅一場結果啦。咁啊，相信咧士氣啊各樣就辣晒㗎啦，德國隊啊！而家問題咧就係佢哋可唔可以再盡量利用呢場比賽譬如話俾多啲球員去適應啦，同埋試唔試到譬如中後場嘅球員啦。係啊，我哋個 World Cup Angel 又出嚟第5次啦，今日暫時世界盃開幕到而家都未曾試過咧，要出5次場咁多㗎，仲有冇機會出第6次咧？喂，哎呀，有啲甩腳埋中間，射得係啊，俾亞何夫啊！呢個波，但係好似咧就個波俾得貼身少少，如果咧好啱腳啲，俾亞何夫應該仲好射。高老師個波好嘢啊，快放！哇，今日睇嚟俾大家認識一下高老師呢個，其實個綽號咧叫做新嘅轟炸機嘅。